細開始就住嗰度啦，係咪啊？好犀利啊！唔係我住醫院。啊，係啊，醫院先咁係，咁啊係，咁你馬嚟香港仔，鴨脷洲，阿達，阿達父女，親情流露。只要咧努力咧，啊，堅守住自己嘅夢想，將來就一定咧可以咧實現個夢想嘅。你諗過同爸爸做過啲乜嘢？但好啊，趁機咧，咁啊落情好自然嘅，好啊，啊，好啊。